早晨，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10點半。今日係3月11號。咁喺河江邊呢，呢啲工人就正喺度打撈緊啲水葫蘆啊。呢邊呢，就唔知進行緊啲乜嘢工程啦，擔住一袋袋嗰啲唔知係咪水泥呢？河江啲水呢，就多咗啲啦，因為落咗幾日雨啊嘛。今日嘅氣温就好舒服喎，大概有24度左右啦。不過都係南風，比較潮濕。之前過對面睇嘅嗰啲油菜花呢，都仲有喎。啲天氣時凍時熱，所以又係着咩衫嘅人都有。呢條河堤散步都幾舒服㗎。啲天氣好返少少，有返啲熱頭暖，灑水車又出動啦。有少少花。而家係下晝5點鐘先至有返少少熱頭暖，所以趁而家好天，即刻出嚟行下先。呢度又係一幅山水畫。呢啲山水風光，好天嗰時就好靚，但係真係好受天氣影響。好多時啲人話嚟廣西旅遊，但係唔好天嗰時嚟就真係唔好玩啦，又凍啦又濕啦。呢啲山水風光，落雨啊，或者係天寒地凍嘅時候，都唔係一個啱嘅時候啊。好天就點睇都靚。對面就係個鬧市當中嘅古村落，一啲舊屋啦，叫做點燈寨。落咗幾日雨，啲水都係唔多。佢喺度鬧啲咩呢？啲水位牌都乾到喺啲水位牌下邊啊！嗰邊又咁啱搞緊啲白事喎，啲水位低就好多人出嚟釣魚。呢度係河州大橋。哦，原來佢哋喺度鬧啲石螺啊！呢度一上，又去另外一個公園咯喎。啱啱我就係由呢度行過嚟㗎啦。跟住嚟到咗呢個市政府前面嘅呢個廣場度，見到仲有啲桃花咁喎，好似哇！咁過對面睇睇先。呢度有幾棵，唔係好多。佢成個廣場呢，就有一個跑道圍繞住嘅，就可以喺度跑步啦、做運動啦，係嗰啲塑膠跑道嚟。有規定嘅喎，幾時可以跳廣場舞啦，咁樣嘈冤巴閉嘅活動啊！
同埋呢度可以打下籃球。入邊都有一個跑道，就喺正呢個市政府前邊啦。但係市政府呢係唔可以進入嘅喎，除非你喺入邊返工啦。咁我哋去睇下嗰啲桃花先。哇！呢啲大樹都幾靚。哇！今日個天就好過琴日，影啲花卒之有啲藍天襯托啦。桃花係中國被視為幸運與美麗嘅象徵，佢喺初春開放。呢啲天啊，喺屋企就凍，出嚟就熱。粉紅色嘅花瓣柔嫩而嫵媚。喺遙遠嘅森林深處，有一隻鳥仔叫做紅耳鹎，佢頂住一個似細皇冠嘅黑色羽冠，耳後閃耀住一門艷麗嘅紅。每當朝陽初升，紅耳鹎總係第一個喺樹頂高歌，佢嘅歌聲成為咗森林嘅鬧鐘，喚醒每一個生靈。佢就係咁用自己嘅獨特標誌，書寫住一個永恆活力同歡樂嘅森林傳說。影咁多日桃花，卒之有藍天啦！今日好開心啊！桃花唔單止係賞花嘅佳品，仲代表住春天嘅希望同新開始。喺傳統文化入邊，桃花仲有催旺桃花運、增添戀愛運氣嘅意思。所以每逢桃花盛放，人們都會捧住一片桃紅色嘅迎接新一年嘅到來。呢棵啲花就比較粉紅喎。呢邊又有啲健身區啦，單槓。跟住落嚟市政府隔離個公園仔度行下。呢個公園好細㗎，行出嚟就係派出所。應該話佢係喺派出所後邊。一個好細嘅公園仔，不過就有啲健身設施冇單雙槓，唔啱我哋啲鍾意街健嘅人。而家係挨晚6點。廣西賀州未來幾日呢，氣温大約11至20度左右，多雲間中有雨，記得帶遮啦。天氣預報話未來幾日都係落雨喎，所以而家就要行耐啲，行多啲先啦。其實喺廣西真係冇乜機會可以話每日即係講多啲白話咁啦，所以拍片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啊！拍片講多啲，令到自己唔會退步啊！呢啲白話嘅水平。而家係5點3個字。哎呦，好聽話㗎喎！哦，得意喎！甩毛甩得犀利喎！啱開始換毛嘅時候就甩得犀利，依家換晒。幾靚喎！啲毛。我啱換毛嘅時候啊，係勾都係毛。哦。以前細啲嘅時候淨得意啲，依家大啲就係我哋一走開佢就喺度瞓覺啦。